入樂壇做歌手，碰面嘅機會當然係好多啦。呢一晚啊，仲着埋情侶裝添啊！下次真係打定問佢着咩色先，唔好撞。咁係咪真係算唔算有緣啊？你唔算咁啱啫。咁少事。咁啱你咁啱。我咪要幫佢揀添。關咗事㗎，真係。呢度我都係琴日先見到㗎咋。你興唔興使咪女裝㗎？我唔興。我唔興。都係啲老土㗎。你嫌靚定咩啊？唔係，就算縱使情侶裝，即係要夾得嚟，即係唔好太過係啦，一模一樣樣嗰啲咧。咦，今日都唔一樣㗎嘛，唔一樣。啱晒你㗎，啱晒你。咁呢個係咁啱撞，即係點講？巧合嚟嘅啫，就唔關事嘅。完全冇嫁過嘅真係，要極度澄清呢個。咁你覺得如果你同佢咁樣嘅處女裝係咪 OK 啊？夠含蓄啦，又唔係一模一樣啦。含蓄啲好，含蓄啲好。咁夠唔夠啊？你感情？都唔係情侶裝，哇！好在啫，都唔係情侶裝。